邊個正吧？哎呀，叫佢接就接啦。正吧，正吧，正吧，正吧。喂喂喂！船頭尺點解㗎？切，船頭把尺我哋做咩㗎？落水啊！I don't know what you're talking about. 你講句幾都啱嘅，我講句幾都唔啱嘅。What? Oh yes talk, I talk oh no talk。呢度想撞死人啊！你班唔家產點樣揸車㗎？信唔信一腳打翻你墨西哥啦嚇？招啊你！食蕉啊！紅哥坐你喎！哎呀！一球手，二球手，三球手，跟住撲街！我23歲㗎啦。咁咪好啦，花樣年華，我3張衫啦。你唔明㗎啦，女人23，老過男人33㗎。戇居。我今日靚唔靚啊？值幾多分啊？女人真係茶煲，你話咩茶煲啊？麻煩啊！叉煲，你唔知英文嘅咩？睇下你個掹憎樣啊！而家成條街最醜樣係你啊！你仲有落井下石，人哋而家咁傷心，你都唔安慰下？你咁就要傷心啊？唔靚就要傷心，咁我咪跳海死咗佢！你自己好好咩？日賭夜賭，有口話人，冇口話自己，你咪知人鬧我啊？你係我邊個啊？好，我咩都唔係，我以後都唔會再理你，你亦都唔好查煲我，我呢一世人咩都冇，淨係剩翻啲自尊你啊！我諗佢中意咗我啊，同佢喺一齊，我覺得一啲拘束都冇。但係有一種男人，你會好中意同佢喺埋一齊，不過要你嫁俾佢，你又唔會。佢已經30幾歲人啦，呢次只係初戀，咁你想做咩啊？呢？我希望有日能夠喺度開翻間餐館仔，門口對住大西洋。我諗嗰陣時啲 friend 都走晒，剩翻我一個人，或者連你走埋。在森林和原野是多麼的逍遙，親愛的朋友啊，你在想什麼？鳥兒輕輕在歌唱，鳥兒輕輕在舞動，親愛的